我係晒，我係 Chelsea。好啦，嚟到我哋第3日嘅行程啦。呢個就係我哋今次嘅重點行程。你睇下我一身嘅衣着，就知道我哋去邊啦。等等，我哋就係去 Harry Potter 影城。冇錯啦，咁我哋咧就嚟到呢個豐島園站啦。原本咧其實我哋可以喺橫濱嗰邊咧好快就搭直車咁樣嚟到呢邊嘅。咁但係因為咧琴日咧就發生咗少少意外啦。係啦，師兄咧去 shopping 嗰陣時，自己去 shopping 整唔見咗個咪。我哋其實今次咧就用咗 DJI 嘅新咪，就1拖2嘅。咁所以咧你會發現啲片啊、收音啊各方面就比較清楚少少。咁咧，但係因為支咪好細啦，咁支咪我另外再拍片講翻啦。咁我就喺 Uniqlo 嗰度跌咗。咁咁啱咧，真係俾佢哋揾到啦。咁然後佢又打翻俾酒店話俾我哋聽，佢哋揾到，所以我哋今日就去咗攞。咁我哋就喺原宿站對面嗰間 Uniqlo 嗰度攞翻，然後咧就喺嗰度咧就搭翻地鐵咧就過到嚟呢度嘅。咁我哋就喺明治神宮前嘅嗰個 Metro 站嗰度咧就搭啦，咁啊直接咧就搭到嚟呢個叫西武線啊，橙色咁樣嘅，咁嗰條線係。但係咧其實佢咧要轉車嘅嚟到呢個位，就好似咧有啲似咧係將軍澳康城咁樣。咁所以咧大家嚟到咧就可能要喺練馬站嗰位咧就轉車。其實你喺過對面咧就已經係㗎啦，但係大家留意翻一定要睇翻咧嗰架車係咪去豐島園嘅，因為佢豐島園咧係特別 separate 咗出嚟啦。咁你睇住係豐島園咧先至好去。咁一出到嚟之後咧，你個站就已經係咧充滿咗 Harry Potter 嘅味道㗎啦，同埋咧行過嚟咧係非常之近嘅。你基本上咧跟住路咧就行過嚟就得，同埋咧係會好多人行。咁我哋今日咧係星期2啦，咁其實我哋而家驟眼睇就唔係話好多人啫。同埋我哋係買咗晏晝1點半嘅 ticket 嘅，咁就其實而家咧時間啱啱好，而家1點31分。係啦，如果大家揸車嚟嘅話咧，隔離係有停車場嘅。咁但係我哋係啦，咁當然啦，咁但係我哋就今日冇揸車啦，咁所以我哋咧就搭車嚟都非常之方便，大概1個鐘都唔使，其實已經可以嚟到啦。好啦，我哋咧而家咧差唔多真係1點半啦，咁所以我哋咧就啱啱好可以入場嘅。咁咧其實佢入邊都有嘢食嘅，因為我哋都未乜點食嘢，咁所以我哋就入咗場先，係啦。咁啊最緊要揾翻支咪啦，跟住咧嚟到呢度咧已經有好多咧 Harry Potter 嘅，同埋咧佢佔地都幾大。呢個位咧我發覺佢嗰邊有少少住宅咁樣啦，咁但係又唔係話好多嘅。咁除此以外咧就其實就淨係得呢個影城，所以你如果唔係話嚟 Harry Potter 嘅話，你都未必會過嚟呢一度。係佢哋話 guidebook 話 OK。好啦，我哋而家啱啱咧就嘟咗呢個 QR code 入場啦，咁然後咧就會有2本嘢咁樣嘅。跟住到 check bag 嘅環節啦。好，我哋啱啱咧就擺低咗我個袋。背囊係啦，超方便。咁咧係喺一入場咧，見到條龍咧嘅下邊咧就係可以擺袋㗎啦。係。拎嘢嘅話都係去翻呢度。係啦，咁咧佢就會俾張卡你啦。咁你記得咧，佢係要你影低張相嘅。咁然後你攞袋嘅時候咧，就要攞翻張相咁就可以㗎啦。佢呢度咧好好咧，係一入嚟咧已經睇到喺邊度可以入場啦。同埋咧，佢側邊咧可以食啲嘢先，又或者咧可以買嘢嘅。咁買嘢當然係最後啦。咁咧佢呢度仲可以有呢個 digital 嘅 guide 俾你聽咁樣嘅，都係要收錢嘅。我哋係有買到 Souvenir guidebook 嘅，不過我哋最後先至拎啦。哦，即係我哋最後先攞嘅呢個。係啊。OK， 好啊。哇！入到嚟呢度咧係好靚啦。哇！有馬糞啊，剪咗金髮。咦係喎，同埋咧基本上大部分人咧都係着晒衫咁樣，但係我冇啦，即係我一身都係普通嘅裝束咁樣嚟啦。因為我今日嘅責任就係一個攝影師啫。陪小朋友去玩。哇！你睇下上面。哇！幾靚喎，真係做得。好靚喎！我哋揾啲嘢食先好唔好？好，我哋啱啱咧買咗嘢食啦，咁我哋咧就叫咗一個餐啦，跟住叫咗一個 pizza 啦。跟住有杯嘅咖啡，同埋我叫咗杯啤酒嘅。咁咧佢話開餐啊。係啦，我哋話原來嘢食咧係可以擺台咧，佢就會送過嚟嘅。係。咁但係嘢飲咧就要自己喺隔離呢度咁樣攞嘅。咁但係而家就咁驟眼睇下嚇，今日唔算真係好多人，因為我哋之前睇片咧係多人到全部坐滿晒嘅。咁所以呢度係還好嘅，我覺得。好，我哋而家咧就等緊嘢食。呢一個人咧就要開始啦。哇！原本冇嘅變咗有啤酒。哇！好啦，我又有杯啤酒。跟住咧，呢個就有呢個咩嚟㗎？咖啡嚟嘅。凍咖啡。我哋咧嗌咗咁多嘢啦，咁係大概5900 yen 嘅，咁都還好啦。咁你喺樂園入面食嘢 OK 嘅，因為我哋未食任何嘢。係，今日有啲趕，有啲頻撲，咁唔緊要啦。同埋風景好靚咯，我想講，佢仲有紅葉咯。不過我哋行得晏出到嚟，應該太陽落㗎啦。好啦，我哋嘅嘢食就嚟咗啦。真係咧，你將嗰個牌咧擺喺張台度咧，咁佢就會自己 detect 到，跟住就推車過嚟㗎啦。咁我哋等咗大概5至10分鐘，啲嘢食就嚟啦。咁我哋叫咗一個嘅 Margherita pizza 啦，跟住呢一個咧係佢其中一個 set 嚟嘅，叫做 Deluxe 嘅 set。咁係有啲
即係有少少似咧，佢哋喺戲入邊咧，平時咧開大餐食嘅嗰堆嘢。係啊，即係榮恩咧攞住個雞髀咁樣咬嘅嗰樣嘢咯。即係我都要咁樣攞住個雞髀咬係咪？我唔得，我要保持試下睇好唔好食。嗱，呢個 pizza 咧，我就咁望佢係 OK 嘅。咁但係呢啲就真係唔知啦，等小姐試下啦，就真係要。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會食嘢啦，然後就會入場啦。而家大概2點鐘左右啦。咁咧其實呢個位咧，佢係喺入口嗰度咧就已經有㗎啦。咁所以我覺得係你如果未食嘢，可以入嚟食嘢先啦。好唔好食？佢咧係好似咧鋪飛嗰啲大嚿嗰啲牛咧切出嚟嗰種牛。好唔好食啊？咁 OK 喎，佢 roast beef 咁樣係。喂，同埋咧，我最 satisfy 咧係咧，日本食嘢嘅話咧，就真係頭先個 menu 嗰幅圖啦，同佢攞出嚟嘅樣個 presentation 係一樣嘅。係啊，同埋真係幾多人食嘅。咁我印象中間都可能係有啲嘢食嘅。我哋咧去到中間再話俾大家聽，但係我哋一食啲嘢醫咗肚啦，我哋就準備出發。好啦，我哋而家咧就入場啦。咁咧入場之前咧都要出示翻呢個 QR code 嘅。哇！跟住入到嚟就好多呢啲展板啊，開始。哦，佢係每一集，呢個係第一集、第二集、第3集、第4集、第5集，見證住 Harry Potter 個樣嘅improvement。哇！我哋入到嚟呢個 area 咧係佢啲 poster 啦，有齊晒唔同版本嘅 poster， 即係有日本啦，跟住有其他國家嘅 poster， 因為我哋香港嘅 poster 都有。哇！即係佢啲譯名咁樣咯，哇！好靚。如果有日文版嘅 poster， 好想買。嗱，多比係主角嚟嘅，原來係嗰幾張好靚。3、2、1、ホグワーツへようこそ。我哋頭先咧睇完一條片啦，跟住咧就一開個佢個 mon 咧就會向上升，然後就會見到頭先嗰道門，跟住就會一齊倒數咁樣入嚟咯。哇，好靚！同埋咧，佢咧係有優待生日嘅人嚟嘅，生日嘅人就可以推開嗰道門。咁我唔係，咁所以我就冇優待。係啦，咁入到嚟呢度咧，我諗應該係自由行下呢邊先嘅。呢度咧就係佢哋平時食飯嘅地方啦。佢咧而家咧呢度話咧係因為係聖誕嘅關係咧，所以佢呢個咧就算係嘢食啦，同埋聖誕樹咧都係聖誕嘅 setting 嚟嘅。咁你睇到咧佢咧有啲火雞啊，跟住啲聖誕餐啊，樹啊圈圈啊，全部都係聖誕。全部都係咯。咁即係話咧，其實佢呢度呢個 setting 咧唔係咧單一咁樣嘅，而係咧佢會隨住唔同嘅嘢去轉咁咯。咁我唔知去到其他時間會唔會有其他嘢轉啦。好靚啊！同埋佢上面咧，你睇到咧個天花板就唔係咧平時 CG 落去個天花板啦，咁係真正嘅嗰個片場嘅天花板咁樣啦。哇，好得意啊！可以慢慢睇。好靚啊！呢度。因為係其實咧係一入嚟嗰下好多人啫，之後就冇嘅，大家散開。佢咧原來咧每個 area 都有少少時間限制。咁我哋去到頭先嗰度咧，佢會熄燈嘅，即係喺嗰個 hall 度。佢熄燈嘅話咧，咁你就要去下一個位咁樣。去到咧隔離個 area 咧，就係佢哋咧個學校入邊嘅一啲設施啊，例如咧呢個會喐嘅樓梯。呢個係佢本身咧嗰個 demo 嚟嘅，個 mock up 嚟嘅。哇，好犀利喎 mock up，已經可以愛嚟交一個畢業功課啦，我覺得。哇，跟住呢度就係佢嘅大門入口啊！哦，個樓梯啊！係啊，但係呢個係唔俾上去嘅個樓梯，即係可以齋睇啫係嘛？我哋係，但係佢會喐嗰啲畫咧，唔係原本嗰啲畫作嚟嘅喎，而係其他人嚟嘅喎。係咪我哋都可以喺度影翻張咁樣？可以啊，跟住你俾錢買啦。佢喐啦！佢喐啦！哇！哇！原來喐得咁快嘅。係咯。哦，佢呢度咧就係可以咧影嗰啲相，然之後咧就會喺嗰啲畫作嗰度出現㗎啦，應該就咁咧。其實我哋入場嘅時候咧，佢就叫我哋用個 email 咧就登記咗先嘅，然後我哋就 scan 翻個 QR code 咧，就之後已經係可以買翻張相咁樣嘅。哇！佢即刻就出咗嚟啦喺呢度啊！得啦。哇！好活躍啊！我哋，你叫咩唔喐係咩意思？我有喐啊！我咪揈緊咯。哇！你好似個衰人啊，完全。咩啊？我角色係一個衰人嚟㗎，要拜幾耐㗎？哇！好犀利喎呢個！哇！好得意啊！佢咧同呢個澳門一樣咧，好多 interactive 嘅嘢咧。呢樣嘢幾好，同埋咧，大家影完之後咧，即刻咧就要快啲揾啦，因為其實佢有5個位影相，5個咧都唔同嘅嘢嘅。咁其實佢應該冇限你幾多個人影嘅。啊，呢個係咪佢哋道門咯？係啊。但係唔同嘅，呢個同嗰個。呢個係一開頭嘅，之後就換咗。跟住呢個係我最中意嘅佢嘅地方，就係佢哋嗰間房啊！即係咧平時佢哋你寄宿學校咧就會有啲房咁樣住咧，哇！但係佢哋張床咧係好窄嘅喎，你睇到。咁佢哋小朋友嘛？係咪啦？佢張床係好窄。佢哋小朋友嚟喎。但係佢哋間房係好靚嘅。我同埋有自己個氣氛好好。
有自己個櫃。好開心啊！咁樣以前係好渴望咧寄宿嘅話係會咁樣，即係住宿舍會咁樣，但係以前啲課今日冇咁靚。呢個就係麻煩嘅 common area，史萊哲林嘅 common area。咁係點啊？誒，咁矮嘅就係麻煩。佢小朋友嚟㗎嘛，哦，係啊。咁你其實你都唔係好高啊。我高過佢咯，佢而家好矮喎，佢矮過你，佢咁矮嘅喎。哇！但係咧，史萊哲林個 common area 咧係 creepy 少少嘅喎，即係佢始終都係壞人啦。咁但係我幾中意史萊哲林多啲嘅嗰個感覺。哇！但係淨係得呢兩個 common room 嘅啫喎，因為喺劇入邊咧係好似冇出現另外嗰兩個社嘅 common room 係咪啊？另外兩個學院我哋冇寫嘅。哦，係啊，係啊，係啊，係。喂，呢度終於有個地方可以坐低嘅。呢張係咩台嚟㗎？我想問。呢張係佢哋嗰張玩嘢嘅 table，有捉棋啊、波子棋啊嗰樣嘢。哦，我哋而家咧就入去咧，準備玩呢一個咧，去睇個 Quidditch 咧入邊咧做觀眾啊，好得意啊呢一個。咁但係咧，你要有翻自己個 QR code 咧，先至可以入去嘅。咁啊，呢度有佢哋啲衫啦。哇！但係好多人排隊嘅。係。你要有 QR code 先俾你嘅，咁呢個咧記得咧喺入場嘅時候咧，佢就會叫你登記㗎啦。咁你就會有張紙咧，叫你 scan 翻個 QR code，跟住咧你就登記翻啦。然後咧喺自己嗰個位咧，呢一度右上角咧可以揾到一個賣 QR code 嘅呢一個，咁就可以有㗎啦。呢度咧會教你要做啲乜嘢，咁跟住咧你一陣間就會喺嗰度啦，就會拍翻條片，然後咧佢就會可以攞翻條片嚟睇。無聲吶喊而家係。人哋真係要有聲嘅。要交氣。嗰個唔係我嚟嘅。啱啱我哋就試完呢嗰個拍攝啦。我贏咗。有啲似咧配音嘅時候，有啲嘢好得意好玩，跟住佢咧就會將佢 cut 翻落去咧第一集咧嗰啲 Quidditch 咧嗰啲片嗰度咯。哇，好有趣啊！我覺得。哇！呢個真係好好，好得意，好好玩，好好。同埋你記得咧，你 scan 完 QR code之後咧，你30日之內咧 download 翻條片就可以㗎啦。我唔知道使唔使錢咧，但係陣間我哋先 check。哇！佢呢度有好多每一集咧一啲好重要、好 signature 嘅一啲道具都喺齊度啊。例如呢一個 cabinet 咯，佢嗰個一對嘅嗰個 cabinet 喺度，哇！原來係好靚喎，佢呢個 cabinet，哇！呢個係第6集出現嘅，呢個咧係咧要殺死鄧不利多嗰陣時咧召喚食死人嚟霍格華茲嗰陣時個衣櫃，佢係一 pair 咁樣嘅，另一個咧就喺出面啦，一個就喺學校。咁馬份咧一開頭咧係攞個蘋果嚟做 testing 嘅，係咪蘋果？係啩？你問我。蘋果同雀仔咯，我淨係記得。好啦，我哋咧慢慢咧又行到去下一個 area 啦。呢邊呢度咧應該係奸人 area 啦，係咪啊？係啊，食死人啊！啲面具啊，可以做個食死人嘅面罩喎，可以做一個。佢跟住咧，你自己下面整嘅嗰個面罩咧，就會喺上邊嗰度咧，就會投射出嚟咁樣。哇，好好喎！整個醜樣嘅俾你啊！你整一個俾我。呢個。呢個好醜樣咩？封住個口。呢個。咪頭先咪又係呢個咯。你啊，呢個咧。嚇！咁深藍色嘅。成功喺邊度咧？咁喺邊度啊？呢個喺咁卡地方嘅。喺左邊上邊嗰度喎，唔知有冇影到？等佢轉啦而家。哎，佢轉咗啦。呢個。哇！真係好醜樣。真係好普通喎，我想講。但係咧，佢真正嘅咧，其實係咁樣嘅，即係佢都有一個真嘅俾你睇咯，好得意喎。哇！佢 feel 到我啲魔法啊 ！feel 到你啲咩？我啲魔法。但係點解你會係唔用支魔杖嚟施魔法咁得意？依家係搞屎棍啊！你而家係完全唔關事。啱啱呢個黑魔法防禦呢個咧，一定要嚟啊！如果咧見到佢有人入嚟話上堂咧，記得一定要去，因為咧你係會同食死人咧去搏鬥。係。頭先學咗啲
人哋頭先有 super 快。好，梁導師適合做嘅角色伏地魔，哇，因為佢聰明啦、奸狡啦，同埋佢光頭。光頭係咩玩法啊？光頭係好適合你做。但係佢咧細個嗰啲咧角色咧一啲，即係嗰啲角色一啲都唔醜喎，好型哇！喎。你可以做呢個，邊個？呢個呢個唔使做啦，係嘛？呢個係可以做。經過咗咧一輪咧學校好開心嘅環境之後咧，我哋就去到一個咧比較陰濕啲嘅 area 啦。就係禁忌森林啦！一入到嚟咧，你會 feel 到一股涼氣嘅。嗰個涼氣會唔會係出邊嘅溫度嚟㗎？嚇，唔係。哇！哇！但係個感覺係好壯觀，啲樹咧好大嚿真係哇！跟住一嚟到咧就已經係會見到海格。哇！哦！我嗰隻弓太短啦，有嗰隻又長啲。但係好靚，哎呀！跟住佢哋架車啊！哇！我最中意嘅 section 啊，呢個係佢斷咗支魔杖就喺呢度。哇！好靚喎！好靚。但係入邊係冇人嘅。咁當然啦，有人嘅話咪好恐怖。哇！跟住嚟到呢度咧，係可以試用呢個 Expecto Patronum 㗎，即係嗰個咧護衛嘅嗰個法術啊！哇！佢呢個森林咧做得好鬼好喎！係啊，不過唔好意思，真係太黑。係因為佢太黑啫，咁所以冇辦法啦。可能咧大家嚟嘅時候咧就再自己體驗啦。我哋通過咗嗰個禁忌森林之後咧，就係出到嚟呢個 area 咧，咁啊有工作人員咧就話呢度我哋係 halfway to go 啫。係啊，就係海格嘅小屋啊！哇，好靚喎呢個！其實整體上咧，佢呢度所有 set 嘅嘢咧都勁靚，黐線！哇，不過冇得入去喎，佢間屋係嘛？冇。我淨係可以喺門口呢度。澳門就可以坐下張凳，呢度冇。我哋去到呢個中間位咧，出到嚟咧，其實佢有好多嘅外景嘅啦，例如佢哋翻學有條好大嘅橋啦，跟住有嗰架巴士啦，跟住有好多其他唔同嘅嘢，仲有好多嘢可以行嘅。但係我哋而家咧就飲杯 Kiki 先，飲杯 Butterbeer。Cheers！哇，都係好甜。哇！佢係奶蓋咁樣。係啦，咁但係咧佢呢隻杯咧係可以送俾你嘅，即係你就好嘅地方咧就係佢可以俾個袋你，跟住咧你就可以洗咗佢，跟住就可以攞走咁樣。呢隻杯就係我哋今次嚟呢度嘅其中一份數份啦，1250 yen 咁就包咗呢個杯同埋嗰杯嘢飲咁樣咯，幾 OK 嘅。咁呢個係一個中間店咧，佢有其他嘢食添嘅。咁但係我哋頭先食咗嘢啦嘛，咁所以就冇食啦。咁如果你想食嘢嘅話，除咗呢間買 Butterbeer 嘅之外咧，佢另外入邊咧仲有其他嘢食嘅。咁呢個我哋就冇食到啦，因為咧佢咧一開頭建議咧成個 tour 咧，即係入嚟參觀咧，你係要預4個鐘頭咧就會最合適噶。咁其實我哋而家咧大概用咗個零鐘度，係啊，個零鐘左右咯。咁而家休息一陣，跟住就再行咧，真係差唔多，我覺得係。咁所以大家如果預呢度嘅話，就預翻多少少時間好啲。咁留意翻呢度係7點鐘閂門。喺 Butterbeer 嘅隔離咧，就會係有呢一架嘅巴士啦。咁跟住仲會有咧呢一個海格嘅嗰架電單車啦。咁跟住呢個咧係咩嚟嘅咧？哇！呢個咧就係 Harry Potter 嘅嗰個屋企啊，佢喺樓梯下邊嘅佢嗰間房。哇！好多電線，不過咧就太多人嘅關係就唔可以企喺度咧睇啦。但係佢入邊呢度咧，全部啲 set up 都好靚，就係佢屋企嘅其他嘢。呢個係第一集。係啊，佢嗰啲收入學信嘅嗰個。係啊。哇！勁靚喎！呢個好值得排隊慢慢行入嚟睇，好正。間屋咧就冇辦法咧長期逗留喺入邊睇啦，但係咧好值得入去睇下，都係 set 得好好，都真係還原電影嘅嗰啲嘢做得好好。跟住呢條咧就係佢哋嗰條橋啦，即係最後咧炸咗嗰條橋係咪？但係日落得好快，我想講頭先咧我哋嚟咧係有陽光灑落嚟好靚，而家係黑掹掹嘅。我哋而家咧入翻去室內咧就係車站啦9+4/3號月台。哇！佢嗰架火車個 Hogwarts Express 好正喎，好正啊！呢個不過咧要排隊入嚟咧去影咯就，哇！但係呢個好有感覺，好有 feel 嘅。係啊，跟住仲有咧，佢呢個入去咧個車站嘅嗰個位咧，有好多架咧俾你推車仔咁樣影啊，幾好啊呢個！哇！我哋啱啱入咗去呢個火車入邊行咗一條路啦，咁佢就有幾集嘅情節咁樣咯，哇，好正，好得意喎！好得意啊！但係咧留意翻咧就真係比較多人咧，所以我哋都係咁依影咗相就算啦呢一個，就唔好話長時間逗留喺嗰個地方。係啊，同埋咧佢架車咧真係咧做得勁靚咯，
係好仔細咯。哦，同埋最後咧有個位咧就係差唔多出門口嗰陣時有個窗，咁其實個窗咧本身係凍冰冰嘅，咁你等一陣咧，其實佢有吹狂芒，咁你就可以吸你個雲走。好勁喎！佢呢度，佢真係可以還原到成個位出嚟喎。呢個可以。跟住咧，呢個咧，呢個係點啊？呢個係嗰個。哦，即係話佢可以消失嘅嗰個。咁樣。哦，又係要個 QR code 嘅，係。嗱，呢度咧全部都要咧攞翻個 QR code 咧入場咧，咁就可以記錄翻咧你影嘅所有嘢咁樣嘅，咁非常之好。哇！好得意喎呢個。哇！但係好快啊！佢個過程咧係咧嘟完咧，你一入去咧，佢就會即刻咧着煙㗎啦。好犀利！但係未知條片幾時攞翻。我呢度咧就係咧處決麻瓜嗰個位置，下面嗰啲人咧就全部都係麻瓜嚟。哇！做得好靚呢個。即係呢個係我嚟嘅，入邊嗰啲人係。唔係啊，你係馬糞嚟㗎嘛，所以你係純正血統，你唔係入面啲人。反而我呢啲咁嘅人咧就係麻瓜啦。即係你呢啲係傻仔嚟嘅，但係我就係純高嘅人種嚟嘅。唔係啊，你係咧負責喺呢度翻工嘅人啫。你喺呢啲咁嘅 office 度翻工。哇！但係你個 office 咧，如果係咁樣都幾鬼靚喎。佢呢度真係好靚喎，Purple 呢個。係啊。哇！係咧，同你咧睇戲咧嗰個樣咧係好似。當然你睇戲應該會再多少少啦。咁但係呢度已經係好靚。同埋咧呢個位咧係咧，佢有一集咧鄧不利多同埋咧佛地魔決鬥嘅位置嚟嘅。嗰個波咁樣住波。哦，有啲水喎咁樣啊嘛，嗰個啊嘛。你要唔要而家攞支魔杖出嚟喺度決鬥下先啊？唔該，幫我加 CD。唔需要，冇先好笑。哇！我哋經過咗頭先咧講話呢個音效啊，同埋電影音樂咧，即係小姐最中意嘅嘢之後咧，就嚟到呢個斜角巷。哇！係好壯觀喎，因為咧其實我之前有去過環球影城嗰一個，佢咧相比呢個感覺咧，呢度係壯觀勁多，好靚。哇！好靚啊！有兩兄弟咧，佢哋嗰間鋪頭。仲有埋佢哋嘅鋪頭。跟住有銀行啊，係咪啊？呢個？哇！點解突然間暗咗嘅？哇！去到尾段咧，當然要有霍格華茲個學校啦。呢個係咪佢嘅 mock up 嚟嘅？但係真係攞嚟拍戲用嘅。呢個係好靚。呢個係完成品嚟。超壯觀。好壯觀啊！呢個。好靚，即係佢好細緻啊！仲要所有嘢都勁靚呢個。好啦，睇完霍格華茲個城堡之後咧，就會嚟到呢個揀魔杖嘅地方。係啦，言下之意咧，你揀完之後咧，你就要俾錢咯，所以呢度就收粉啦。係啦，其實呢度唔係嘅，即係你出去先至有嘅。呢度就唔可以再入場㗎啦。咁你出到嚟咧，就去到收粉嘅地區啦。哦，小姐啱啱咧即刻就攞咗個咧 puzzle 啦，勁靚嘅呢個 puzzle 係會發光定係點啊？有 filter。啊，呢個係用閃光燈影咧，有啲唔一樣嘅。哦，跟住咧呢度咧。你睇下佢咧，蘇粉位咧都有好多 pop 好鬼靚，黐線，好大間，同埋勁大咧，有好多唔同嘅公仔啦，有唔同學院嘅嘢啦，有魔杖啦，跟住哇，真係你諗嘢都會有，係哇，掃把都有啊，小姐，哇，啊呢個有 display，好得意啊呢個。呢個冇位擺，我想買 Gryffindor 嗰個劍啊，但係咧原來咧佢下咗架咯，話唔可以，唔符合日本規例。好，我哋咧就行完成個 Harry Potter 展啦，就買咗一袋嘢。係啦，咁其實咧都唔係話買咗好多嘢，就係買咗盒 puzzle 啦，買咗啲盲盒啦，同埋買咗2張 postcard。咁講翻成個展先，其實呢個展咧我自己覺得咧佢真係做得幾唔錯嘅。首先咧日本佢哋做展覽咧有一樣嘢好係咧，佢可以令你個代入感代入得超級好嘅。係。咁你入場之前咧其實都已經分批咁樣入場啦，咁入到去咧就會俾啲片你睇啦，最正係咁 mon 咧咁樣慢慢升起，跟住你就發覺有道門，然之後先至入去佢哋嗰個係啦個 hall 入邊咧，哇嗰個感覺係好好，即係佢會令你個人好 get ready 先，跟住先再入去咁樣咯。咁另外入邊咧，入邊佢所展出嘅嘢啦，成個嘅展嘅鋪排啦，我都覺得係做得超級無敵好嘅。咁因為佢一開頭你一定係即係頭半 part 一定係會俾一啲你本身戲入邊你成日見到嘅嘢，例如你啲角色啦，同埋啲場景俾你睇，咁你就會容易啲去代入到啦。咁之後先至再講一啲 making of 嘅嘢咧，就會令你覺得成個展就會冇咁悶咁樣咯。但係我個人咧就更加中意個 making of，佢 behind the scenes 好啦，好細緻，譬如你音樂啊，或者係生意 effect 啊，仲有啲係道具啊，點樣做啊，個製作過程咧都好仔細。令我覺得最靚嘅地方咧，反而係嗰個
森林。森林嗰個森林咧，你入去咧，因為咧你原本係一個好靚嘅喺學校嘅 area 咁，一去到森林嗰度，你會覺得哇好陰森恐怖啊，係。咁又好黑啊咁樣啦，咁成件事做得係超好。同埋咧，留意翻咧，其實我哋入場嘅時間咧，參觀咧，其實由3點左右開始去，跟住就而家去到6點零啦。咁但係我建議大家咧，如果真係 fans 話想慢慢行細節啲行嘅話咧，咁就可以早少少咧，即係12點左右入場，咁啊行到6、7點就差唔多。因為咧，今日雖然係星期二，都好多人下，同埋咧有啲位置咧要排隊等好耐咧，我哋都 skip 咗。譬如火車頭影相，我哋喺火車中段影相，頭嘅話我哋就冇排到，因為目測咧眼見都要排30分鐘，我覺得冇必要啦，我哋要睇展覽多啲。咁但係如果你話想影晒所有嗰啲 props 啊或者係道具嘅話咧，就可以再預鬆少少過嚟。咁所以整體嚟講，呢度我覺得係幾唔錯。如果你係 Harry Potter 迷嘅話，係嚟東京必定係要嚟呢一個，真係嚟呢個都好多過去 USJ， 我覺得呢度真係好好。咁我哋而家咧就會離開呢一度啦，咁就會咧搭翻我哋嗰條 metro 啦，咁就會去翻橫濱站嗰邊就食夜晚嘅。因為今晚我哋都會過翻橫濱，我哋今晚係最後一晚留低喺橫濱㗎啦，咁所以就唔會太夜啦。聽日我哋會攞車，咁所以我哋而家咧就慢慢搭翻 metro 咧去翻橫濱嗰邊先。我哋搭咗咧1個鐘頭車左右啦，咁咧就嚟到橫濱站啦。咁我哋就喺呢一個嘅西出口呢一邊 North West 嘅出口呢一度。咁樣出咗，點解咧？我哋今晚咧就會喺呢頭食飯嘅。係 book 咗一間燒肉店，就食8點半喺商場入面嘅。咁而家咧，我哋就去會合我老豆先，因為我老豆咧今日咧其實全日咧都係自己自由活動啦。原因咧係咧佢咧對 Harry Potter 冇乜興趣，同埋咧佢好想咧去試下酒店個泳池，因為酒店其實天台嘅話咧係有 swimming pool 啦同有 jacuzzi 嘅，咁佢就自己好好享受咗一個好愉快嘅晏晝。喺呢棟嘅8樓咯，燒肉店。哦，咁都好近喎，其實一出就係啦呢個。咁但係如果係喺橫濱站，因為咧橫濱站係大站嚟嘅，咁所以咧係好多唔同嘅嘢食，同埋都幾旺嘅。咁我哋其實咧最尾嗰一晚咧，亦都會係住喺橫濱站呢一度嘅。好，我哋咧就上到嚟8樓，8樓咧係搭 lift 就上嚟會快啲啦。咁我哋食邊間咧？我哋就係食呢間得啦。咁咧，其實我哋 book 嘅時候咧，就係喺佢個 website 嗰度 book 嘅，同埋咧要揀定你係食乜嘢 set 嘅。咁我哋咧今次就揀咗食8000 yen 嘅嗰個 set。好，我哋啱啱就食完啦。哇，超級飽！我哋頭先就喺呢一間燒肉店度食。咁其實咧，我咧係喺預先喺 Google Map 度揾位啦，跟住咧喺 Google Map 咧佢咧有個網站，咁之後你可以咧 book 位，咁就book 嗰陣時咧就冇辦法啦，佢一定係揀 course 嘅，咁就有平價 course 啦、中價同埋最貴嘅，我哋就揀咗中價嗰個，咁就係咧每人8000 yen。咁咧佢咧都會順序咁樣去上嘢嘅，其實都上咗3次嘢。第一轉咧佢就上咗個蝦啦，跟住有個牛舌，再加個菲力嘅牛扒。係啦，咁都幾好食嘅，我自己覺得係。咁因為咧佢另外仲有一個咧，我覺得佢最出色係咧，佢有啲前菜啦，再加埋咧佢有一個洋葱咧，去俾你夾住啲肉嚟食。嗰個洋葱咧係好出色嘅，黐線，好癲。成件事好夾啦，同埋咧我哋酒嗰方面咧，本身咧你預約咧就係揀咗 set 啦，咁你就嚟到咧先至額外再買嘢飲嘅。我哋咧就冇揀到啤酒首先，我哋揀咗米酒，因為咧我見佢咧係有寫住韓國酒啦一版，咁就有分燒酒同埋有米酒，我哋就嗌咗一大支米酒2份肉。咁佢支米酒咧好得意，佢嘅標咧係佢哋自己呢間鋪頭出嘅標嚟嘅。咁同埋咧佢唔係咧一般嘅樽裝米酒咁樣咧咁甜咯，咁所以我覺得係幾唔錯嘅呢樣嘢係。咁跟住佢第二輪上嘅咧就會上咗有個內臟咧，一個係牛柏葉，跟住有一個類似係牛肚咁樣啦。咁另外仲有一個係好似係牛五花，係啦牛五花，仲有個好似風門柳嘅肉。咁我覺得勁好食，嗰個牛五花咧係一入口係即溶嘅，完全係。同埋佢呢個份量啱啱好，佢都預咧你每人咧一款肉嘅話，大約係2件左右啦。如果係菲力牛扒嗰個，因為佢係一條好厚嘅，咁就每人1條咁樣。係啦，咁就好似聽落去好似好少咁樣，但係其實好飽，因為佢咧啲油花好重啦。咁其實所以個份量我自己覺得係啱啱好嘅。咁跟住佢完咗2次嘅牛之外咧，跟住就上咗一個嘅冷麵咁樣俾我哋食嘅。個冷麵咧係我第一次食韓式嘅冷麵，我自己覺得咧係幾唔錯。我唔知係咪所有嘅韓式冷麵都係咁樣，因為佢係比較煙韌少少啦，而唔係話好腍咁樣，所以我都可以接受嘅，我覺得。咁我哋最後仲有個甜品啦，咁啊有個雪條同埋有個果凍，跟住仲有杯綠茶飲下咁樣嘅。咁我就冇食到個果凍，因為好甜。咁個雪條都可以接受嘅，我覺得係。咁啊整體上就話，如果呢個價錢嚟講，成個 set 咧，我自己覺得個體驗係幾唔錯，真係幾好食嘅，真係係。咁我哋
哋咧食嘢啦，連埋飲嘢嘅話咧就食咗29,000幾yen。但係留意翻咧，原來咧日本唔係好多地方咧係收現金嘅喎，咁所以咧記得要有一卡在手。咁我用嗰張咧就係 debit 卡嚟嘅，咁就係冇手續費，就係計當日嘅匯率。好，咁呢個咧就係我哋第3日嘅行程啊。今日我哋就去咗 Harry Potter 啦，然後翻咗嚟橫濱呢度食嘢啦。咁我哋聽日咧就會離開橫濱呢一度噶啦。我哋會去邊度咧？我哋會去箱根。冇錯啦，咁我哋就會揸車去箱根嘅。聽日就係我第1日嘅自駕遊，我哋係會由聽日開始揸車揸到去我哋最後1日嘅行程嘅。好。咁想知咧，我哋去箱根係住邊間酒店，係有啲咩特別嘢玩嘅話咧，就留意我哋下一條片啦。好，咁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中意條片記得 like 同埋 share條片，未訂閱我哋頻道嘅 subscribe 我哋啦，咪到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嗰度，下條片再見，拜拜。